各位觀眾朋友，你哋好，歡迎收睇粵語新頭條，我係主播 Coco。真係搞笑，地震嚟咗都仲要分 VIP 特權，有錢充值嘅人先着草，冇錢充值嘅普通人等佢震完先再走。以前我哋成日都調侃話，食飯要分 VIP， 睇戲要分 VIP， 停車要分 VIP， 甚至連排隊都要分 VIP。呢啲商業套路大家都已經見慣不怪。但係我真係萬萬估唔到，連地震逃生、救命預警都開始分369等。手機先進大家都知，但係你又知唔知？而家好多人手機入邊裝嘅地震預警 App， 暗藏超離譜嘅隱藏規則。真係有地震來臨嘅話，VIP 用戶會優先收到提醒，普通人就會延遲、限流，甚至直接收唔到。聽起上嚟係咪覺得好荒謬？但喺現實生活當中，100%真實發生緊。簡單啲同大家講，以後地動山損災難來襲嘅時候，有錢充值嘅人多幾秒鐘黃金逃生時間，而唔充值嘅普通人就係被動等震等收皮。好多朋友在一頭霧水，今日我哋一次性徹底拆解呢波離譜操作，睇下呢個將生命通道變成付費特權嘅魔幻操作究竟有幾荒誕。呢款地震預警軟件唔係咩雜牌小作坊出品，係成都高新減災研究所研發、全民普及、官方認可嘅公共防災工具。一直以嚟，大家安裝呢個 APP 初衷都好單純，不求賺錢，不求福利，只求災難到來嘅時候可以提前幾秒、10幾秒收到提醒，關煤氣、關電、逃生、保護家人平安。呢個係普通人最後一道生命防線，係公共安全底線，係免費普惠、人人平等嘅救命保障。所有人都默認生死大事嘅面前，人人平等，絕無特權。但係現實肯咁打面，呢個救命 APP 偷偷地搞起咗資本階級分化，將人性現實、社會差距演繹到極致。網民實測爆料，截圖鐵證擺喺眼前。呢款 APP 明碼標價，公開售賣會員權益，專門推出 VIP 預警加速通道。規則寫得超直白，VIP 用戶伺服器優先推送預警信號，信號無延遲、無限流。普通用戶排隊接收，高峰期自動延遲卡頓。千祈唔好睇少呢幾秒鐘嘅延遲，地震預警嘅黃金時間，1秒鐘都足以決定生死。幾秒鐘可以關閉燃氣電源，可以拉細路老人家匿向安全嘅位置，可以衝出危險樓層。但係而家嘅規則就係呢幾秒鐘嘅救命時間變成咗有錢人嘅專屬特權，仲唔單止加速優先推送，最冷血、最雙標嘅隱藏權限仲喺後邊。普通人日常用手機開靜音、開勿擾，晚黑瞓覺嘅時候免打擾，手機低電量，通話緊急狀態，全部都係最常見嘅情況。但係呢款 APP 設定，以上所有嘅場景，普通用戶直接屏蔽地震預警，完全冇提醒。唯有付費 VIP 會員先至可以開通全場景哨兵模式，唔理你部手機係靜音、熄屏、低電量，定係打緊電話、深夜熟睡，地震一嚟即刻就強制彈窗響鈴警報。用大白話講就係，普通人晚黑瞓覺，手機靜音，地震嚟咗，你全程蒙在鼓內，直接瞓住等震。而一年俾10幾蚊會員費嘅 VIP， 安安穩穩收到警報，提前逃生避險。呢個對比一出，全網瞬間炸裂。最諷刺、最無奈嘅係，呢個 VIP 年費好平，先得區16蚊一年，唔係幾千幾萬蚊嘅奢侈消費，再一日幾毫子，人人都俾得起嘅價錢。但係就係呢16蚊，直接劃開咗生命階級鴻溝。以前我哋成日都話，金錢買唔到時間，買唔到生命。但而家現實話俾你知，16蚊就可以買優先逃生權，買普通人幾秒鐘嘅生死時間。事件曝光之後，無數嘅網民激氣到哭笑不得，吐槽真係入骨3分。從來都冇諗過，奮鬥半生縮短嘅差距，居然係地震逃生個幾秒鐘。打工人捱生捱死都追唔上富人生活，最後連地震逃生都要低人一等。仲有更荒謬嘅細節，呢個救命 APP
仲瘋狂植入商業廣告。平時打開 APP，滿屏嘅開屏廣告彈窗推銷，完全係擺爛搵錢。有網民吐槽話，地震嗰陣打開軟件，首先彈出購物廣告，等到你手忙腳亂跳過廣告之後，地震都已經震完啦。一邊靠公共防災嘅名義收割流量、賣廣告、賣會員，一邊將基礎救命功能拆分割韭菜，將公共福利徹底商業化。面對全網滔天質疑，官方初期回應更加離譜，更加輕佻。面對大眾怒斥，生命唔應該劃分 VIP， 工作人員居然淡淡地回咗一句：先16蚊一年，好平啫，大家都負擔得起。呢句回應徹底暴露咗資本最冷血嘅邏輯。重點從來都唔係貴唔貴，俾唔俾得起，重點係公共安全生死防線，從來都唔可以用金錢嚟劃分等級。16蚊確實唔貴，但係呢種有錢優先逃生嘅規則，徹底踐踏公平，踐踏公共底線。救災防災係為普民生、守護大眾嘅底線工程，唔係商家謀取暴利、搞階級分化嘅修改工具。輿論徹底發酵之後，官方先至幫咗，深夜緊急出致歉聲明，連夜整改，話所謂嘅 VIP 加速通道只係文案用詞不當，後台從來都冇設置優先推送，冇限流普通用戶，並且火速落架所有嘅廣告，取消所有會員特權，承諾基礎預警永久免費，人人無差別。但係呢番解釋根本就冇人信，完全兜唔返。用戶真實測試、權益截圖、場景限制，全部鐵證如山，唔係一句文案出錯就可以抹除。大家個心入邊都好清楚，文案可以改，廣告可以撤，會員可以停，但係資本入侵公共安全、商業綁架生命防線嘅苗頭已經徹底暴露。呢件事最令人心寒、最值得深思嘅，從來都唔係一個 APP 嘅問題，而係而家嘅商業環境。為咗搵錢，已經無孔不入，冇底線可言。衣食住行、娛樂消費分等級，我哋認；資源福利、機會待遇有差距，我哋都見慣咗。但係就連天災逃生、生死一瞬嘅最後公平，都要被資本打破。從今以後，如果呢種風氣放任落去，後果真係不堪設想。今日嘅地震預警可以分 VIP， 聽日火災逃生、急救資源、應急救助。會唔會亦都變成付費特權？普通人一生追求嘅唔係絕對公平、人人富貴，只不過係危險來臨嘅時候，大家都有平等求生嘅機會。呢個社會最純粹嘅公平，就係天災面前人人平等。地震唔會分別你有錢人定係普通人，災難唔會因為你冇充值就手下留情。偏偏貪心嘅資本，監生要幫災難分等級，幫生命定價錢。講句真心無奈嘅說話，我哋可以接受努力有回報，付出有收穫，可以接受生活有差距，物質有高低，但係絕對唔可以接受生死有貴賤，逃生分階級。16蚊嘅會員費睇起身好小事，實質上係最良心嘅嘲諷。當一個社會連保命嘅預警都要割韭菜搞特權，呢種魔幻現實先至係最可怕嘅地震。希望今次嘅事件可以徹底警醒所有相關機構，公共安全從來唔可以商業化，民生底線從來唔可以資本化。無論時代點樣變，資本點樣貪，生命平等永遠都唔可以有 VIP。今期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